好多人好奇咧，你化太歲究竟係點樣搞咧？搞啲乜咧？今日就略略介紹一下啦。首先咧，一定要嘅咧就係呢個太歲嘅疊紋表紋。首先要填嘅就係今年丙午年啦，直連將軍、文節將軍啦。跟住呢一邊就係順時福主嘅順息啦。寫完之後要抌道經師寶印啦。跟住呢邊就係唔同生肖對應北斗七星第幾位邊一個守護神啦。呢個位置如果係今年本命年馬年嘅話呢，就要填本命啦。其他犯太歲嘅話呢，就要填翻相對應嘅啦。呢一邊係到時化太歲當日要填寫嘅啦。前邊嘅資料係我提前做好準備填寫好嘅。跟住疊紋最重要係要寫上我哋受祿咗之後嘅花押心印啦，咁樣先係有起到作用啦。呢個係六疊啦，上邊有龍虎山嘅三大法師啦，下邊係每一個法師自己嘅花押心印啦。每一個受咗祿嘅人都有屬於自己獨有嘅花押心印啦。下邊呢個就係我嘅啦。至於花押心印有幾咁重要如果你有興趣，可以自己百度去查一查啦。好，接住落嚟呢個係表筒啦，係將我哋啱先寫好嘅疊紋啦，係要放入去嘅，到陣時係要呈上去嘅啦。呢個位置我哋要抌道經師寶印啦，上邊就係寫我哋呈去邊一個宮殿啦，下邊就係寫邊一個原主呈上去嘅啦。好，接住落嚟就係我哋呢個答謝金袋啦，到陣時要填寫我哋每一個順時嘅資料啦，同埋呢一份嘢係要清楚寫敬俾邊一個神啦。首先呢，呢個袋入邊呢會裝一部分嘅元寶先啦，跟住就係我哋呢個太歲祈福金啦，每一張都要寫當年嘅直連太歲將軍啦，要抌道經師寶印啦。好，跟住有兩款唔同嘅太歲金啦，係有斗帽嘅啦，跟住有金啦，有銀啦，有壽金啦，最重要嘅就係呢個玉皇錢啦。跟住每一位化太歲嘅順時啦，我會加多一份呢個通天百解啦，有好多作用啦，解厄啦，解我哋今生前世做過嗰啲唔好嘅嘢啦，中過100樣啦，係有起到好好嘅祈福嘅作用啦。咁你話你唔係犯太歲，單純想化呢個百解有冇問題？都係冇問題噶啦。